仁兄，呢條魚大概好似係幾重啊5K 啫。5K 啊？你碌捉到好撚長喎。我都係咁長嘅，本身。哇！黐足你喎。長梗係攞咁長嘅竹噶嘛。係啱啱唔錯唔錯。咩？長啊，邊度可以攞啲竹？碌嘢長係嘛？多少咯？我立叫。攞！有色啊！100磅驚咩鬼啫？哇！鎖晒喎！啊！嚟啊嚟啊嚟啊！哦，斷！冇斷啊！斷咗！斷咗仲喺仲有。哇！斷咗呢個。130幾磅啊！點啊？呢個？供不應求啊！照拉上嚟啊！我諗住斷繩添，仁兄即係話都會斷咯。睇長啊！呢啲碌竹。捉入去啊！你唔拉上嚟，卡住咗嗰啲。終於釣到斷啦！第一次開場啊斷咗喂！誒，睇咗，斷咗隻鈎喎，斷咗隻竹喎。魚喺度笑緊你啊！唉，冇癮咗。斷鬼咗喎，點樣搞？唉呀，嘥晒喎！呢條魚抵死條魚啊！